所以咧，道德指責佬哥唔識我，叻都有數。我師傅良有咁就係生和龍，生和龍前妻咧前身咧叫三和龍。我阿媽同樣做指責，我老豆做指責嘅，我阿爺係做指責嘅，由廣州做到香港噶啦。所以咧指責我哋好熟嘅，3代啦做咗。而家我仔唔做啦，我喺度好耐㗎啦，10幾間廠我行到熟晒嘅。嗰啲無頭東宮三太子啊，個頭飛咗出嚟嗰啲道具啊，咪我老豆做咯。好似夜光杯啊，嗰啲法術啊，嗰啲咪我老豆咯。紙係咩紙？沙紙。啊，沙紙。而家呢隻沙紙咧就都唔係真正沙紙，以前咧呢隻有啲叫機沙，即係有些少能睇落去，有橫條紋㗎嘛，剪紙嗰啲要識剪咯。以前嗰隻正式沙紙咧，嗰刀安頭印咧，人哋攞嚟寫遺囑啊，寫嗰啲咁嘅當鋪寫嗰啲標紙啊，用嗰啲正式沙紙啊。因為嗰啲沙紙咧就10000年都好啦，佢唔會發唔會臭嘅。呢啲紙咧，若果你天氣唔好啦，或者有潮濕咧，佢唔會啊。真係一個底躉啊，佢足要1日時間就喺度做。你睇我簡單啊，紮啲嘢唔係淨得個條，要識得鎖死佢。嗱，呢度包嘅嘢，嗱你唔好話淨係就咁直包過去，包咗一嘢喺呢一度扣翻過嚟，嗱喺呢一個位置扣翻過去，呢個位置扣翻過去，咁佢呢度係鎖死咗呢個卡位，跟住包翻喺呢度，咁佢就唔會褪㗎啦。因為喺呢度都鎖死埋，咁樣翹一翹喺呢度，翹一翹，跟住喺底量翹一翹佢，呢度鎖佢，咁鎖死就10次，打翻個圈過嚟，連呢個包位嘅位置啊都鎖住，咁然後黐呢度啊，咁咧佢就唔會褪啊，點樣喐佢都唔褪嘅，因為佢上下鎖死咗。以為我打咗，嗱你以為我而家打咗10次啫？咁就應該好實啦，原來唔係，嗱喺呢度翹一翹佢，喺呢度先翹佢，翹完咧喺呢度打翻個圈落去，嗱咁啊鎖下底就鎖死咗，呢度鎖死咗，咁然後收位啦，咁佢就點喐佢都唔會得。呢個角位，呢張紙嘅角位啱啊，或者揾尺就得啦，咁度佢，嗱呢一個咧就即係唔夠師傅咧就要咁樣做啦。咁係咪正啦嗱？咁咪4角咯。人就我夠眼力，我呢張紙都唔使啦，係嘛？咁我又唔係又怪咗咯。好似斷，男就好一啲。原來真係老身啊！呢一隻咧就夠直身，即係個狼厚啲咯。呢隻啲狼少啲㗎嘛。你諗3蚊1尺，咁你計下值幾多錢啊？我哋普遍都用呢啲。好似好容易嘅刀嘅。即係有啲就用生果刀開都得嘅，不過我哋去咗方法啦，因為冇咁好用啦。呢啲各施各法啦，係用慣自己嘅，有錢都請我唔喐啊！所以咧，道德指責佬哥唔識我叻都有，真係㗎。咁有陣時炮有啲大啲，有啲細啲，咪構思咯。有啲嘢咧就用眼力嚟睇嘅，有啲嘢真係要用把尺嚟度嘅。而家呢啲花炮啊，正式嚟講，以前啊花炮啊就唔係咁嘅，花炮根本上冇乜嘢，一個炮彈仔彈上天空，貴咗好多啊！而家以前好平啊，而家貴啊。而家貴啊？佢唔係尼龍，如果尼龍啊唔黐張㗎，呢都唔到你心急咯，呢啲你心急都唔掂。又要講下眼力啦。啲眼力好緊要，望得正唔正咁咯。啲講多啲，啲講少。
望落去本錢都重啲，嗰啲鑽石位係咁一計啦，哇粒粒鑽石擺落去，佢好多有啲淨係落普通嘅珊瑚邊落去算數，一布嘅珊瑚邊，呢隻係名貴啲，望得值錢啲啦，梗係呢個排水靚過嗰個排水啦。唔使講啦，係梗係啦，兩天同地啦，可以講。呢啲料啊，呢隻貴過嗰隻噶嘛。錢唔係問題啊，你唔打個仔咧，個紙薄係好易爛。有啲人簽個仔嗰個硬淨啲咯，面嗰個可以冇咁硬淨。人哋嗰啲啊，裏頭唔紮嘅，淨係紮呢浸嘅啫。咁人哋嗰啲咩價錢㗎啦？一分錢一分貨啦。冇錯啦。呢啲花炮啊，我淨係間兄弟，以前冇大陸落㗎啲花炮，而家啲花炮多咗好多，有都大陸，即係大陸地方大啊嘛。你等100兩個炮喺大陸執佢啫，一個貨倉等咗你咯。你香港等100幾個炮啊，做埋都未夠俾倉租啊，係咪啊？係。嗰啲咁嘅花炮，一個一牙扎啦，你揸幾百個喎，大佬，幾多地方嚟等佢啊？最多3月23啊，或者4月初8啊，彈弓彈啊嗰啲就多啲嘅。你個人嘅天衝啊，偷師都係人哋教你都唔識㗎，冇用啦。偷師咧就要人家睇你睇到人家點樣做，你係跟人家做，你仲你仲要進步過人家嘅咁啊！你咪青出於藍咯！啊，如果人家嗰個做得仲蠢過你嘅，你仲惡，你不如唔好學啦。講啲故事你聽啦。我哋個師傅啦，即係金玉樓啦，我哋係金玉樓系列嘅殘餘部隊嚟嘅。我師傅良有感就係生和龍，生和龍前身咧叫三和龍，係3個人夾品嘅，3條傻佬、紙紮佬就夾品開一間鋪頭。慈隱公，我就叫慈隱公，嗰兩個係貴人嚟㗎嘛，咩啊？貴人，呢兩個係貴人嚟㗎嘛，貴人擺呢度，係啊，佢好多嘢重皮㗎，紙嚟擺呢度，擺個紙嚟，破唔破產啊？3對燈，俾3對燈上高啊，使唔使咁多啊？係啊，佢話乜就乜啦。底下個炮等㗎，擺1袋，咁咪3對啦。紙紮人的坎坷，係咪？我得罪好多紙紮佬㗎我，因為我夠串嘛嗰陣，自己認為自己都揾唔到食，我就唔想害人哋啊！最多。但係唔能夠喧賓奪主嘅，喧賓奪主就變咗公過主實定殺。